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星戰收藏大公開》嘅第二集。上次呢，就介紹完 Star Wars 嘅其中一個特點，Star Wars 卡嘅其中一個特點 Sketch 卡啦。今次就到另一個大嘅項目，就係簽名卡啦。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嘅 Star Wars 簽名收藏。咁我哋逐張嚟介紹一下啦。第一張呢，就係 Emperor Palpatine 啦。依張係我自己入坑 Star Wars 卡之後，親手喺一包裡面抽出嚟嘅。咁就係喺2024年嘅 Galaxy 啦。依張係限25嘅橙色，跟住我就自己攞咗去寄 PSA grade，咁翻嚟有9分啦。咁樣少少介紹下簽名卡有咩類別啦。咁你見呢一張呢，我哋就會叫佢做一張貼紙簽，即係 sticker auto。咁樣呢，啲明星或者演員呢，佢哋就會簽咗喺一啲貼紙上邊，跟住 Topps 就會留起呢啲貼紙，跟住會喺唔同嘅 set 嗰度呢，就會出佢唔同嘅簽名。咁所以呢，譬如一啲過咗身嘅明星呢，你都仲可以抽到佢嘅簽名卡，就譬如 Carrie Fisher 又好啊，或者 David Prowse 都好啦。咁佢哋因為 Topps 一早已經留起晒佢哋啲簽名嘅貼紙，所以可以每年逐啲咁樣推返出嚟。咁 Ian McDiarmid 呢個角色我又係非常中意，同埋我中意佢嘅依個演員啦，因為都有啲緣分嘅。佢同我同一個名啦，叫 Ian，同埋原來佢嘅生日都係8月11號，所以幾巧。跟住另一張呢，依張唔係一張卡嚟嘅，依一張就係一張叫做 Cut Autograph。因為有啲明星呢，可能已經過咗身啦，咁就冇乜機會再攞到佢嘅親筆簽名啦。咁所以呢，有啲人就會喺佢當年，譬如簽咗喺啲書啊、雜誌上邊呢，就剪咗落嚟，跟住就自己再鑲起佢，好似咁樣。咁大家睇咗上集都知道，好中意 Count Dooku，即係 Christopher Lee 呢個角色啦。咁呢一張 Cut Autograph 呢，就係我喺上年東京 Celebration 度買翻嚟嘅。咁佢就係有 Beckett 嘅認證啦。Beckett 係其中一間專係認證呢啲明星簽名嘅一間公司，所以大家買嘅時候有 Beckett 認證呢，都會放心啲嘅。跟住第三張就係我另一個好中意嘅角色 Obi-Wan 啦。呢一張就係喺 Sapphire，即係 Phantom Menace 嗰盒度抽出嚟。佢 Sapphire 呢，就全部都係依種你見好似碎冰閃，我哋會叫做嘅感覺，都係一張貼紙簽嚟嘅。我原本有另一張 Obi-Wan 就係同依一張一樣，係2024年 Galaxy 嘅 Orange 啦。但係我費事兩張同一 set 有啲悶，所以呢，我就賣咗嗰一張，跟住收咗依一張翻嚟。好啦，到第三張簽名呢，就係 David Prowse as Darth Vader 嘅簽名。依一張呢，就係我差唔多都有20年前，我中學嗰陣時偷偷地用我阿媽張信用卡上網買嘅，就係當年 Official Pics 就係差唔多係唯一有做 Star Wars 簽名相嘅一間公司啦。我記得當年呢一張相呢，呢張簽名相應該都係圍返起港紙400-500蚊嘅。而家因為呢個演員都過咗身啦，所以就佢啲簽名都起碼去到2000蚊度啦。跟住下一張呢，我哋就會嚟到
按卡簽名啦。頭先提過有貼紙簽啦，另一款咧就係叫做按卡簽。按卡簽咧就係嗰個演員或者明星真係揸住你張卡簽喺上邊。咁因為 Samuel L. Jackson 咧，你見佢個簽名好似鬼畫符咁樣啦，所以咧佢好多時候佢嘅貼紙簽咧都會簽到出晒界，跟住會斷咗一橛咁樣嘅，所以咧我就特別收咗佢一張按卡嘅簽名。而呢張簽名卡咧有咩特別咧？佢係一張金屬卡嚟嘅。佢嘅概念就係用咗呢個《Mandalorian》裡面嘅 Beskar Metal 啦，所以佢係一張金屬卡嚟嘅。除咗呢一張即係 Galactic Antiquities，即係上年出嘅 Galactic Antiquities 之外咧，都冇見過有類似咁嘅卡㗎啦，所以係幾特別嘅。跟住下一張就係 Hayden 簽名啦，呢一張咧係我上年千辛萬苦喺日本 Celebration 嗰度排咗3個幾鐘，仲要爭啲排到過晒時，跟住有機會簽唔到，但係好彩佢好人，佢加咗鐘，咁我排咗3個半鐘之後，佢終於見到佢幫我親手簽咗，然後寫咗可以加錢寫一句戲裡面嘅台詞啦，咁我就揀咗 Anakin is gone and I am what remains， 所以特別有紀念價值。都係 Official Pix 嘅 ，Official Pix 專係負責搞呢啲荷里活明星嘅簽名會啊咁樣。跟住下一張就係我嘅第一張 Hayden 簽名啦，都係貼紙簽嚟嘅。跟住再下一張咧就係 Darth Maul， 都係 Official Pix 嘅。呢張同頭先嗰張 David Prowse 一樣，都係我差唔多20年前喺上網買嘅。咁大家可以睇下，當年20年前佢個簽名係咁樣嘅。你見到下面應該係寫住，應該係 Darth Maul 啦，下面跟住上面先係佢嘅簽名。跟住你會見到佢近年咧，個簽名已經變得好唔同啦。再之後咧就係 Natalie Portman 影后嘅簽名，但係呢張都係一張 cut autograph 嚟嘅，即係應該係啲人喺佢本書啊簽名書嗰度剪咗出嚟，跟住再黐落張卡嗰度。因為佢而家嘅親筆簽名，唔係佢嘅簽名卡啦，唔好講親筆簽名卡啦，簽名卡都起碼2萬幾蚊港紙一張㗎啦，咁我就負擔唔起，所以收咗一張 cut autograph 嚟頂住檔先。因為我個人就對貼紙簽或者親筆按卡簽咧又冇乜好大追求，除非貼紙簽嗰個質素，即係可能佢會簽到出晒界啊，咁我先會追求按卡咯。好啦，再之後就係 Lando Calrissian， 即係 Billy D. Williams。呢一張係一張 high tech 嘅簽名嚟嘅，high tech 就一張膠卡。咁呢一個評級公司咧就係 SGC。SGC 同 PSA 嘅分別就係 SGC 咧就規模細啲啦，多數啲人都會用嚟 grade 一啲 vintage 嘅卡、vintage 嘅運動卡，少啲人會 grade 寵物小精靈啊或者 One Piece 啊咁樣。但係 Star Wars 都多人用呢間嘅，但係自從佢俾 PSA 上年收購咗之後咧，佢啲 turnaround time 都慢咗好多，所以都越嚟越唔划算嚟用佢。因為以前我就貪佢平同埋快。好啦，下一張就係丹爺
甄子丹 Chirrut Îmwe 嘅都係 high tech 貼紙簽。你見佢幾特別，Donnie Yen 之後佢有寫個丹字，算係為香港中國人喺 Star Wars 呢個 story 裏面增光。跟住就到 Anthony Daniels 嘅 C3PO 簽名啦，都係 on card 嘅。呢一 set 咧係 Galactic Antiquities，即係上次我 show 咗嗰張 oversize sketch 嗰一 set 嚟嘅。咁佢有其中一款嘅特別簽名咧，就係呢種叫做 gold frame，即係鑲咗一個金框咁樣。咁我覺得襯翻呢個 C3PO 嘅金色係幾靚嘅。下一張就係 Ray Park 嘅 Darth Maul，都係 Galactic Antiquities， 但係依張叫做1977 Throwback 簽名，因為佢係致敬翻1977年嘅第一款 Star Wars 卡，呢款藍底嘅 Star Wars 卡做出嚟嘅。跟住最後兩張啦，就有 Jar Jar Binks、Ahmed Best 同埋炸雞叔 Giancarlo Esposito 嘅on card簽名。我個人簽名唔係特別多，因為我主要就係儲前傳同埋正傳。你見我冇後傳嘅角色嘅。咁我嘅終極目標就一定係儲埋正傳嗰三巨頭啦 ，Mark Hamill、Carrie Fisher 同埋 Harrison Ford。但係嗰三個角色、嗰三個演員嘅簽名都好貴嘅，而家冇2-3萬都收唔到，所以慢慢儲錢，慢慢加油啦。咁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下一集呢，我就會再介紹其他我嘅評級咗嘅卡，希望大家多多支持 share 同埋 like 呢段片，等多啲人認識 Star Wars 卡，多謝晒。